这个羊肉湯真的是很香，在冷冷的冬天喝上這麼一碗，真的是全身都溫暖啦。朋友嚟啦，屋企有啲羊腩，今日嚟做一個清湯羊腩，係加蘿蔔嘅，所以咧係好簡單，但係好好味。嗰啲羊腩咧，浸一浸水咯，因為係雪藏噶嘛。所以浸咗水之後，啲血水咧出咗嚟之後咧，就一陣間冷水落去煲嗰度咧，焯一焯水，然之後先。今天所用的材料可以在熒幕下面的描述找得到。羊腩你可以買有皮嘅，但係今日我呢隻咧就係冇皮嘅，但係同樣都係好好食嘅，因為佢煲出嚟咧仍然都係嫩滑嚇。咁啊，而家我哋係清水凍水落鑊嚇，焯一焯水咧，等佢能夠嗰啲血水出晒嚟咧就得噶啦，煲出嚟嘅湯會比較清啲，落埋啲葱啦、薑啦落埋落去咧，咁咧抄水係比較傳統噶啦。但係有一個咧，因為好多時候咧就係會用啲料酒落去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日比較特殊咧，我同你講咧係用一個醋，用一個醋落去咧，反而就係去個腥味咧會更加好啲嘅。我哋落呢個蘋果醋啦，你落幾多啦？大概落兩三湯匙咁啦。加開我哋個火。咁而家嚟處理嗰個蘿蔔啦。咁啊蘿蔔咧，你梗係要批咗個皮先。嗰啲批嗰啲皮咧，第一浸去咗之後咧，第二浸咧佢仲有一啲筋膜喺入邊嘅。咁你而家睇呢個第一浸去咗啦，咁第二浸咧你刨多一層，佢嗰啲筋膜就去咗啦。嗰啲筋膜去咗，佢就會通透好多。一嚟個口感咧，佢就係從內到外都係同樣個口感，佢就唔會有啲筋喺度黐住你咁樣嚇。咁刨咗皮咧，我哋而家切咧，好多人咧就一個滾刀塊咁樣切落去咧，佢滾刀塊咧有個好處咧，就係每大細個蘿蔔你都可以差唔多切出同樣大細嘅，大條嘅咧同樣係可以咁樣切。咁咧大條嘅蘿蔔咧，其實你切出嚟個大細咧，其實係同呢個係差唔多嘅，同細條。所以呢個就係滾刀塊點解會切滾刀塊嘅原因啦嚇。咁並唔係佢話佢就好味啲，唔係嘅。呢個已經焯水咧就已經焯好啦。咁咧有個選擇咧就係俾你。你如果係中意啲羊味咧係比較重嘅，咁咧就可以用呢個湯嘅。你如果係中意比較再清多啲嘅咧，你另外再重新加清水再落去煲過都得嘅。羊肉焯水是要去除羊肉的騷味和一些雜質，煮2分鐘就可以了。看一下這些煮出來的水，很清香哦，那就說明羊肉很新鮮，沒有雜質，也沒有騷味，可以保留這些水來做原湯。而家焯好水嘅咧，就放落個壓力煲嗰度嚇。我哋中意啲原湯啦，咁啊倒啲落去啦。今日咧，我哋煲呢個羊肉湯咧，放2粒白角啫，因為你千祈唔好放多嚇。你如果係放多，你食滷水噶啦。咁咧放2粒白角咧，佢有少少嘅甘香味，咁咧就會好好嘅。呢個羊腩咧，頭先我哋喺呢個湯嗰度壓力煲咧，已經係壓咗半個鐘頭，同埋燜咗10分鐘。而家攞出嚟咧，大家要 check 個軟硬度。如果係你個羊肉咧係韌嘅咧，就一陣間要再煲一煲。如果係 OK 嘅咧，就唔使煲啦，淨係放啲蘿蔔落去啫。咁而家你試一試佢，其實已經好軟啦，啱啱好個口感噶啦。暫時咧你就唔使放落去再煲。咁啊 OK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放我哋嘅蘿蔔落去放個蘿蔔落去，咁樣可以放落去。啲蘿蔔放咗落去咧，我哋壓10分鐘。完咗之後咧，放嗰啲羊肉落去，放啲羊肉之後咧，煮開佢調味就出得。而家嗰啲蘿蔔已經做到啦，我頭先個羊肉咧就要放入嚟，我哋已經全部加入嚟。哇！哇！今晚大家聚會呢個，你睇下嗰啲個羊肉湯真係好靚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嚟調個味嚇，放啲鹽。嗰啲鹽、白胡椒粉，你中意食辣少少咧，可以放多啲；如果唔係咧，就少啲。呢個係好隨意嘅啫。如果您喜歡這一碗羊肉湯，
熒幕上面這兩個湯一定也不要錯過啦！哇，真係清湯蘿蔔羊腩，真係好正〜